次咧就係一個幾得意嘅測試嘅。咁啊，而家好多人用 AI 問嘢啦，咁呢個 channel 咧我係用開玩開 DeFi 啊嘛。咁究竟咧唔同嘅 AI 識唔識得玩 DeFi 咧？更加係識唔識得玩我哋而家做緊嘅 CLMM 嘅 Liquidity Pool 中間嘅知識，佢究竟識唔識咧？咁今次咧就會比較3個付費版嘅 AI，佢哋究竟識唔識答一個基本嘅玩 LP 嘅問題。咁呢3個咧分別就係 ChatGPT Plus 啦，即係每個月大概20U 嘅平台啦。咁另外咧就係 Grok 嘅4.1啦，咁呢個係經已係因為 Twitter 係有付費模式嘅，咁所以咧亦都可以用到 Grok 4.1嘅一個少啲限制版本啦。第3個咧就係 Google 嘅 Gemini 嘅 Pro，亦都係月費大概係20U 左右啦。咁究竟3個付費版嘅 AI 答嘅問題會唔會得出同樣嘅答案，同埋準唔準確咧？最重要係好啦，咁我問乜嘢咧？好啦，咁個問題咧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咧開一個 CLMM 嘅 pool，就係 Solana USDC 嘅 pool，咁我真係要俾呢個 liquidity 落去啦。假設 Solana 嘅現價係100蚊，咁我個 range 咧上下5%，即係咧個 range 係95至105。咁存入嘅資產比例咧就係50% 啦。咁即係話金額咧就1個 Solana 同埋100 USDC。咁用100可以簡單啲計啦。好啦，咁個問題係咩咧？當個價格升到105蚊，即係升咗5%啦，即係啱啱出咗 range 啦。咁我個倉位會持有咩幣，同埋總值會係幾多咧？咁我加多少少嘢啦，就係話不用計算收 fees、平台費以及差點等等啦。好似數現價100蚊啦，咁大概咧就係咁啦。咁我將同一個問題咧分別問3個 AI 咯。咁我哋先睇咧 Gemini Pro 嘅答案係乜嘢啦。咁咧啱嘅我就盡量大個就算啦。持有一幣種全部 USDC，咁當然係啱啦。好啦，咁我最關鍵嘅係咩咧？就係我到最尾嘅餘額幾多咧？Gemini 話咧係202.47嘅，即係呢個咧升咗大概係1.2% 左右啦。咁講嘅都係差唔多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下 Grok 咯。咁譬如記住 Gemini 嗰個答案咧就係1.2% 啦，即係202.47啦。Grok 嘅話咧，佢仲喺度計緊嘅。好啦，我哋睇翻 ChatGPT 啦。咁咧佢係首先話一開始初始嘅資產200U啦，跟住咧就係當 Solana 升到105嘅時候，我就全部變成 USDC，咁當然係啱啦。咁有幾多 USDC 咧？因為慢慢賣出去噶嘛。咁佢以佢嘅計法咧，最尾就係204.9 USDC 嘅。咁而頭先 Gemini 咧就係202.47喎。咁呢個經已爭咗1%啦。咁去到 Grok 嗰度咧，咁 Grok 呢個 model 咧係用咗2分44秒去做嘅。好啦，而個重點嚟啦，佢話咧當去到105蚊嘅時候咧，我就轉成全部 USDC 冇 Solana 啦，咁啱啦。總持有咧係大約197.53嘅，咁呢個咧就同頭先兩個答案爭好遠喎。咁我睇一睇點解啦。好啦，咁佢計咗咁耐，中間嗰啲 formula 我唔理佢啦。咁佢而家係錯啊嘛，因為升咗嘅話，我冇可能係總值係少咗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就要問翻佢點解會咁樣咯。咁我咁樣問啦，我一開始資產值有200U，等值而家數升升。最後我竟只剩197.53，要再問多一次，睇下點答先。好啦，今次咧Grok用咗1分46秒計完，即係解釋多次俾我聽點解啦。咁其實咧佢嘅解釋咧係話，因為嗰個範圍咧唔係真係50:50嘅，咁實際用到嘅資產咧就唔係1個 Solana，而係0.952個 SOL 加100 USDT。咁呢個係因為個 range 範圍嘅問題。咁但係咧，點解會少咗咧？就係佢少咗個部分咧，之後係會 refund 翻落嚟個 wallet 度嘅。咁如果你有玩開呢個，譬如 Orca CLMM 都知道咧，佢一開始係會收你少少嘅數，跟住之後咧係會喺你 close position 嘅時候咧係 refund 翻俾你嘅。咁佢連呢一個咧都計埋落去，咁所以佢意思咧就係倉位初始就係95.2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將會 return 埋俾我嗰個錢都計埋落去咧，其實佢最尾嘅答案咧就係202.57啦。OK 個總值，咁202.57咧就同 Gemini 所講202.47咧就差唔多啦，呢個爭1毫子啫。咁我其實個正確嘅答案係咩咧？就係Gemini 同埋 Grok 都係啱嘅。
因為咧呢度大概係1.2% 度啦。咁啊，如果有玩過或者喺其他 simulator 去試下計嘅話咧，都係大概1.2% 左右。咁所以佢離得最遠嘅咧，反而係 ChatGPT Plus 嘅版本嘅。咁佢咧係講會去到204.9嘅。咁呢度爭咗1倍啦，即係爭1%即係1倍啦。咁當然啦，唔同嘅平台咧都會有可能唔同嘅計法啦，或者最尾結果咧都會有啲唔同嘅。咁呢個咧係只供參考嘅啫。咁如果你有齊幾個唔同嘅 AI 而你要做一啲重大嘅一啲決定嘅時候咧，咁啊我都建議咧問晒幾個，跟住如果有一啲係個答案係同其他唔同咧，咁啊繼續問咯，點解會唔同？究竟會係佢有啲嘢講漏咗啊？最終嘅答案係一樣，好似 Grok 咁樣啊，定係真係計錯咧？呢個咧就係俾大家參考一下啦。